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簡單嘅開箱片。首先，我唔係一個超級嘅 G-Shock 迷，但舊年有機會咧就去咗大館參加咗 Hasbro 舉行嘅 G-Shock 40週年展覽。今日再次留意翻多少少呢個品牌嘅消息同埋資訊。最近又俾我喺網上咧就揾到隻400蚊唔使嘅 G-Shock 喎。雖然呢個款咧都已經出咗12年㗎啦，但真係一啲歐嘅感覺都冇。佢就係 DW5600BB 呢隻黑雲款，成隻全黑色，邊只係佢按鈕側邊咧標示咗佢嘅功能同埋功效。顯示屏咧反屏全黑，夠晒簡約，唔花巧。再回顧下 G-Shock 嘅起源 ，G-Shock 之父伊部谷雄先生，佢喺1981年咧，當年伊部谷雄先生只有28歲，嗰時咧佢係 Hasbro 嘅研發部嘅一名職員。當年咧，佢唔小心整爛咗佢高考嗰陣時，爸爸買俾佢隻手錶，咁咪好唔開心啦。於是咧，佢下定決心要創造一隻永遠唔會跌壞嘅手錶。當初咧，佢個團隊就制定咗3個10嘅目標啦。咁邊3目標咧？10年機件嘅使用壽命，10個巴嘅防水能力，10米跌落嚟嘅衝擊力都唔會損壞嘅。伊部谷雄先生同埋團隊咧，花咗2年嘅時間。都完成咗3個10嘅標準。喺1983年，第一款 G-Shock 嘅誕生就係型號 DW5000C 啦。今次呢條片咧，我就會再講多少少我嘅 G-Shock 嘅時間錄。好似伊部谷雄咁，我第一隻 G-Shock 咧就係20幾年前我老豆去日本公幹嗰陣時，佢就送咗隻 G-Shock 俾我做手信啦。據悉當時咧，呢個都係大熱款，就係 DW802。佢特別之處咧，就係撳個 G 掣嗰陣時有老虎機圖案同埋背光。呢個款喺1995年8月出，到而家已經29年。呢幾十年，就算擁有3個10嘅要求，隻錶都係逃唔過佢嘅死穴，膠老化，到而家咁嘅樣啦。響當年嘅單據購買日期就1995年9月29號 ，yen10900，哇，轉翻嚟嘅港幣都係800幾蚊㗎。呢個就喺錶帶入邊嘅自派掣，因為錶屏襯底有呢個紙幣圖案，有啲錶帶叫做美金黃。喂，老豆，你又嗰日睇條片，仲記得隻錶啊？好啦，第二隻 G-Shock 咧就係呢個款 DW002BD 啦。呢個款咧喺1995年11月出嘅，都29年㗎啦。哇！啲現況真係不堪入目。睇緊條錶帶，還可以啦。
另一隻就係 AW571 Ghostman， 1998年11月出嘅，而家整翻個標頭嘅。睇睇個盒，我記得當年都喺信和中心買，當年嘅價格都係買1000零蚊啦。最後就係 Bossman Wire 啦 ，DW820。睇下上面條片 D-Talk 40週年展覽片都出現咗嘅。1998年9月出產，狀態都算過得去啦。佢係黑，記得當年都喺信和中心購入嘅，價格當年都買1500蚊左右啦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就咁多先。最暢銷嘅標款應該就係我手上嘅呢一隻5600系列，同埋2100系列，因為佢哋都係外形比較特別嘅標款嚟嘅。由於我本人咧係比較喜歡初代型嘅標款嘅，所以我最中意嘅 G-Shock 咧就應該就係我而家戴緊嘅呢一隻 DW56101JF， 即係5600嘅復刻版嚟嘅。最後大家對條片有任何嘅 comment 同埋意見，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，仲有記住 like 同 share 條片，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啊！有你哋少少嘅支持，我先有動力同埋概念繼續拍片嘅。拜拜。